位團友早晨啊！係歡迎大家參加我哋永安旅遊嘅韶關3日之旅啊！我係永安假期嘅導遊阿輝，大家可以叫我阿輝又得，叫我張導遊都冇問題嘅。咁開緊車呢位啊，係我哋嘅黃師傅，三畫王嘅黃師傅啊！咁呢兩日咧，將由我同黃師傅大家服務嘅。咁我咧全程咧呢3日咧就係跟足大家㗎，或者帶大家行我哋個韶關啊、墓子峰啊、東華寺啊，同去睇蘭花嘅。咁我而家簡單同大家講，後面嘅團友聽得清唔清楚啊？都 OK 係嘛 ？OK。咁樣咧，而家我哋簡單同大家講個行程先。我哋咧一日一個景點咁上下。我哋而家首先咧就去嗰個食嗰個中午飯。中午飯咧就去韶關新豐啊，嗰個食大閘蟹啊，仲有食係啊，每位都係位上大閘蟹啊，每人一隻嘅。咁有3兩幾重嘅嗰個大閘蟹。咁同有個燒鵝。食完嗰個中午飯咧，我哋就去嗰個東華寺嗰度行下先，去參觀下嗰個五祖貴人嘅嗰個得道之地嚇。咁去完東華寺之後，我哋就翻酒店㗎啦。咁我哋先入住酒店先，入住完之後，我哋又落酒店嗰度食晚飯。晚飯咧又食嗰個蒸嘅嘢。食完晚飯之後咧，咁大家咧就自由活動㗎啦。酒店附近咧，到時酒店附近嗰啲環境咧，嗰啲商場咧，同嗰個按摩揼骨嗰度都行路咧，要20分鐘，20個鐘唔得，行路20分鐘唔得，大概1.幾公里咁上下嘅。換句話講，行路差唔多要成20幾分鐘至30分鐘左右先到嘅。大概咧，我到時會同大家一般要 call 車，到時 call 車嘅話，我可以協助。到時大家不明嘅話，可以同我講下。係今日嘅行程咧就結束㗎啦。咁聽日就酒店嗰度食早餐咧，唔使講啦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比較早少少出發㗎。由於我哋雖然喺韶關啊，但係由於我哋國內地大物博啊，我哋喺韶關酒店去墓子峰。即係首先咧，我哋食中午飯嘅，我哋去酒店嚟食中午飯嗰個地方咧，就已經個半鐘頭㗎啦。係啦，就已經1個鐘頭有多嘅。咁我哋食完嗰個中午飯之後咧，食中午飯咧，我哋聽日中午飯我哋一樣去食鵝嘅。咁食鵝王啊，第2日由嗰個食完中午飯，再去翻墓子峰咁上下1個鐘頭。1個鐘頭，如果喺墓子峰直接即係我哋行完個墓子峰，直接翻酒店咧，2個鐘頭多少少嘅。咁個行程就得啊，咁嘅行程㗎。聽日咧，我哋就食完中午飯，就去行個墓子峰，去墓子峰翻嚟咧就翻酒店一樣。我哋翻去酒店我計嘅時間，剛剛食晚飯，要成6點幾，我哋9點，我哋10點鐘唔使食晏少少啦。我最後嘅時間咧，我哋講嘅10點鐘，我哋要提早15分鐘上食飯。我計咗計時間，翻到來都要成6點幾。即係如果嗰個行程比較順暢嘅話，翻到嚟要6點幾，因為我哋早少少出發，去墓子峰嗰個時間咧就可以行落啲，因為墓子峰嗰度嘅山頭好大嘅，坐電瓶車啊，我哋坐接駁車。如果由門口坐到終點，再由終點坐翻落嚟，乜都唔行，咁都要半個鐘頭啦。乜都唔行，一上一落，就係遊覽車河，都要過下，都要半個鐘頭啦。而且佢嗰度咧景點就影下相啊，即係呢個仲有一個好大嘅問題，佢嗰度啲電瓶車、接駁車啊，上山容易落山難，所以我哋要有少少嘅時間，佢要有嗰啲吉車，佢唔可以吉車上山㗎，即係山下嗰啲要搭到客人上山之後，山上先至有車翻落嚟嘅，所以上山容易落山難。所以我哋早少出發，盡量避開佢個高峰期，嗰個落山嘅高峰期。如果唔係，到時就算上一台車，有一台車上到去，都排隊排唔到我哋，起碼如果等6台車有車上，我就好麻煩㗎啦。當然啦，嗰個時間我哋晏少再讓啊。咁我哋墓子峰翻嗰個酒店一樣，喺酒店嗰個食嗰個晚飯啊。我哋酒店聽晚咧就食嗰個客家菜嘅。咁第3日行程啦。第3日行程，我哋由酒店出發啦。咁我哋就去先食嗰個中午飯先。食完中午飯，我哋就去嗰個蘭花基地參觀下嗰個
程，我哋回程咧大概係5點零鐘翻到深圳呢邊，5點零鐘啦。大概呢個時間當然啦係大概㗎嚇。呢3日嘅行程大概係咁樣嘅。咁至於我哋永安假期嘅，我哋有啲嘢可以分發俾大家㗎。第一咧就係嗰個數據卡，個數據卡咧大家可以插入手機嗰度，即時就可以用㗎啦。係點用咧？大家打嗰個數據卡係香港卡嚟嘅，大家要打開嗰個數據漫遊，數據漫遊先可以用到。打開數據漫遊，然後打開個數據就可以連到啦。但係咧嗰個數據卡咧，嗰個流量只可以上網，唔可以打電話㗎嚇。流量唔算好多，係夠大家發信息嘅啫。睇視頻咧就肯定唔夠啦，發視頻都好勉強，因為點解咧？有400 M 嘅啫，400 M 係，所以發視頻都好勉強啊。出咗500，係400或者500啊，係500一般都係400嘅，所以以實際為準，我講低少少，因為如果超出嚟嘅佢有數據停，我講低少，一般就400至500，我講低少少，因為我哋講嘅要有所保留啊。係就咁啦，等等咧，將我由嗰個發卡數據卡俾大家，每位有一張嘅。咁大家如果到時嗰個數據卡唔想帶翻香港嘅話，落團嘅話都可以俾我收翻去另外丟抌都得，或者大家自己抌都 OK 㗎嚇。呢個數據卡，咁我哋永安旅遊咧會為每位準備一支水嘅，呢支水咧就係我哋第一程出發嘅時候就派㗎。咁酒店嗰啲其他好似聽日出發咧，大家可以喺酒店嘅攞1兩瓶水過去都 OK 嘅。咁酒店嘅水咧，到時可以去前台同講講。一般情況下就唔會托手踭嘅。一般情況下，我哋喺度住2日就好少會托手踭嘅。如果實在唔得，我到時揾我就幫大家安排嗰啲水啊，好唔好？係，我而家先派嘢先。